星期五香港係公眾假期，冇金市。星期六一起身擘大眼，係咪好驚啊？金價跌到去3030幾蚊，係美國收市嘅現貨金。揸實金係為咗儲存財富，並唔係愛嚟炒，亦都唔係投資。我嘅感覺係幾開心㗎，因為我約咗開當鋪嗰位朋友，星期一咧就去買一隻金額。試完就係星期四，咁我位開當鋪嘅朋友咧就 send 咗呢一張相，就係一隻鴨8.93 gram， 佢就話揾到隻輕啲嘅鴨，因為我問佢有冇啲輕啲㗎，因為資金有限，再加埋有條鏈，條鏈咧就係750有牌子，咁唔知咩牌子啦呢個嘛？呢個即係呢個 B 字頭嘅牌子，咁我話冇足金嘅咩？咁我以為連隻額都係750嚟嘅，跟住就覆我隻額係9999金嚟嘅。咁我問佢幾錢啊？咁佢咧就係話參考價咧就係6950。咁我話要，跟住我就問佢係咪聽日計價咧？因為嗰日已經係6點幾啊。我話要嘅時候，咁已經係6點57分，咁佢就話聽日假期冇㗎，咁我話急跌喎，咁後尾佢話星期一，咁我話好，佢話好就感嘆啦，哎呀又一個星期，咁就忘記咗聽日咧係 public holiday。如果星期一開始，香港嘅現貨金都係3037蚊。咁我咪買平咗100幾蚊美金一盎司咯，咁我梗係開心多過唔開心啦。當金價升嘅時候，我係咪好開心呢？我都幾開心嘅。咁原因唔係因為淨係資產升值咗，而係覺得自己做啱咗決定。有冇後悔高價嘅時候唔沽咗啲金，又等佢跌買返呢？我點會未試過？喺1900定係差唔多2000蚊一盎司嘅時候，我好似係沽咗唔知7兩定係8兩金嘅，跟住後尾佢繼續升喎，我係用咗9000幾蚊10000蚊去追翻。嗰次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就無謂揾啲咁嘅嘢搞，太身心疲累啦，我就冇再 trade 我嘅實金啦。由於我太耐冇買股票啦，我就唔係好認得呢一個138。係咪仲係 CCT Telecom 呢？咁佢而家轉咗喎，個名係 CCT Fortis。股價點解得9仙7嘅？連1毫子都冇喎。我當佢真係嗰個 CCT Telecom 先啦，中建電信。試完就係喺97年嘅時候，當時我係揸住5球佢嘅認股權證。當時睇表面咧都好似係賺緊嘅喎，但係呢個認股權證咧就開始跌穿1蚊，跟住跌下跌下就9毫，跟住跌下跌下跌到8毫幾嘅時候咧，我就同我 X 講，我話應該要沽出去喎，跟住佢就同我講唔使驚喎，好穩陣喎，一定賺嘅喎，跟住我話你唔覺得好唔妥咩？後尾跟住咧冇得到佢同意之下咧，我就打電話俾我嘅 broker， 跟住我就問佢，如果而家要沽出5球去掛牌買入嗰啲牌，夠唔夠可以懟晒5球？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一懟就唔知最低懟到咩價錢嘅喎。跟住我就話你只要話俾我知夠唔夠牌懟晒？咁佢話夠咁講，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唔想掛牌喺度啊。因為當時如果你掛5球喺度要沽咧，嗰啲棚咧即刻 down 牌嘅，好多係棚嚟嘅，嗰啲牌唔係真嘅，佢搭住個棚咧頂住個雞頭嘅咋。如果你一掛牌5球全部 down 牌噶啦，咁我就會沽唔到。跟住我話你幫我懟晒佢。呢個一陣我同我 X 個 cousin 傾電話嘅時候，因為佢都係 broker 嚟嘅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沽晒啲 rights 啦。我話你嗰啲沽咗未？咁佢話你幾時沽㗎？我話10分鐘前。跟住佢話唔怪得知閃一閃個熒幕，啲牌係冇晒啊！嗰啲係叫沽光版啊！
結局好似係呢個 rate 係跌到唔知得幾毫子啊，好似1、2毫子啊，跟住係最後係冇人行使咯，呢個認股權證。我一生人之中做過好多決定，有啲啱，有啲錯。重點就係當你做決定嘅時候，你應該已經係深思熟慮諗清楚，呢個係最適合嘅決定。未必係最好嘅決定，但係最適當嘅決定。當然要不停咁樣去檢視你個決定係咪仲正確啦。我發覺有一個比例就係90%人做緊嘅決定都係錯嘅決定。當你係剩翻嗰1成嘅人，你做緊一樣嘢，其他人都唔做呢，你要有相當嘅勇氣同埋膽量。當人哋質疑你嘅時候，會唔會你就對當初做嘅決定動搖呢？我自己就唔會啦。當你做每一個投資決定嘅時候，都一定要諗清楚風險同埋自己承受風險嘅能力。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，請你 like 呢個 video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多謝。